咁收徒弟咧又可以越嚟越多嘅人去感受到呢個氣氛，當唔同領域嘅人去感受到呢個氣氛，又睇到呢樣嘢原來係一路一路咁樣去可以傳承落去嘅，咁就會越嚟越多人去參與啦。除咗教佢哋醒獅嘅技藝當中啦，仲要教佢哋尊師重道啦、尊重父母啦，同埋要感化佢哋有我哋嘅藍絲精神，仁義勇智效忠啦。我以前幼兒園有個比賽，就係羅教練嚟教我哋，之後我覺得我想傳承呢個文化，所以我就喺度報